做一透明窗花，高清防鎖嘅花網，係啦。個花網咧其實同露台出面一樣嘅，我哋詳細喺主人房入邊講解。好，呢度嚟到我哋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同埋客房一樣，都係有個好大嘅窗。咁啊屋企有小朋友，小朋友咧就唔可以淨係靠一個呢防花網係做一個防墮嘅作用嘅。最主要係因為花網有機會小朋友係可以自己開得到嘅時候發生危險，一定要有一個以策萬全嘅透明窗花或者鋁窗花啦。咁啊視乎你對於自己嘅選擇。咁透明窗花裝咗咧，我哋之後喺外面再裝多一個高清嘅蚊網圍，咁就可以做到防墮、防蚊、防貓嘅效果啦。咁全部我哋都係用 PM 嘅雙面膠紙黐上去，再打玻璃膠做固定嘅，係唔需要轉含海口螺絲啦。咁呢隻係嚟自德國嘅玻璃膠板，係啦。咁就做激光雕刻之後做到通透嘅效果，就翻呢啲拉手位可以開窗自由，然之後喺呢個面上面再加個透明窗花膠，再加個透明窗花，再加個高清蚊網上去咧，就達到你想要效果啦。呢度就係我哋天橋設計喺海達宮做嘅透明窗花兩隻窗嘅高清防貓嘅蚊網，同埋一個高清嘅防貓蚊門。咁啊團購價做緊嘅，如果你覺得係有興趣想適合你屋企嘅，咁我哋天橋設計幫你度成定做啊，拜拜。